Hello，我係樂兒。最後一次坐喺呢個 hall 度同大家拍片嘅主題呢，就係2025年上半年我用完嘅一啲 empties。第一樣係我用完 Olivine 嘅呢一個卸妝濕巾，咁基本上呢個咧我都係帶去旅行，你一定會帶過去嘅，卸得好乾淨啦，好平就一大包咯。有兩支呢一個 shampoo 同埋護髮素，知道我係非常之中意嘅，尤其是呢支 shampoo。我記得好似喺上一條嘅 empties 片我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啦，我就係話覺得佢洗得好乾淨啊，佢起泡能力非常之唔錯啦。呢一個系列咧係主打防脫髮啦，但係至於有冇真係好防脫髮嘅效果呢？我都覺得咧自己係甩少咗好多頭髮嘅。呢支咧就係佢嘅護髮素啦，比起佢嘅髮膜咧，我覺得護髮素要好用好多嘅。入咧嗰個柔順度咧都仲喺度嘅。之後咧有 Shiseido 嘅呢一款眼膜，呢款眼膜咧唔平嘅，但係咧佢係比我想象中要大塊啦，即係佢起碼可以敷到鼻呢一個位置咯。咁同埋佢個質地咧係布嘅嗰隻質地啦，同一般用開嗰啲好薄嘅 eye mask 又有少少唔一樣。我敷咗一塊啫，因為我冇話見到有啲咩好出色嘅效果，即係都係基本嘅保濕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要再長期敷一敷，我再敷多幾塊睇下，對於眼部嘅嗰啲細紋啊或者緊緻狀況會唔會有啲咩提升啦？面膜呢，咁我哋就繼續講下面膜啦。首先呢，就係 Quality First 嘅呢一款面膜，以日常敷嚟講係唔錯嘅。你嘅皮膚呢個膚質咧會變得更加好咁樣啦。即係嗰啲呢一包有好多塊喺入邊嘅，好多精華嘅嗰一種，咁所以開咗呢就要快啲用晒佢啦。係我嘅歐洲 haul 片同埋 vlog 入邊大力推薦嘅呢一款 Garnier 佢哋嘅面膜，個名叫 Hydro Bomb 啦。咁佢真係做到真正舒緩啦同埋保濕嘅效果嘅。呢一款呢 suppose 就係再主打一個再保濕啲嘅感覺。咁但其實呢，我覺得呢兩款嘅保濕度用上去係差唔多，但係因為呢一款咧佢有嗰個降紅或者舒緩嘅效果，咁所以我都係中意呢一款多啲嘅。呢款咧就係佢一個去防敏感啊、去暗瘡嘅嗰一種面膜啦。痘痘要爆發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攞佢嚟抑制佢咁樣啦。始終咧喺香港買咧都係有少少價差，即係如果大家喺德國買咧就係最平嘅應該。棉花就係 Rosie Rosa 佢哋嘅棉花咯，咁因為佢啲棉花超級滑，咁我自己喺 Lot On 度買嘅，咁大家如果經過 Lot On 咧都可以試下，用佢哋嘅棉花。首先有呢個樂敦 CC 嘅洗面泡泡，佢係清潔力唔錯嘅嗰隻，咁但係其實我一直都唔係話特別中意買啲泡泡型嘅嘢啦，因為其實個 CP 值唔高，好快就會用晒咯。好樣嘅嗰個洗面奶啊，因為我未用完嘅，咁大家應該都睇得出啦。但係咧，我決定要抌啦，原因係因為咧好難用，佢超級乾，真係我好耐未用過一啲咁乾嘅洗面奶咯。但係佢就係嗰啲好乾嘅洗面奶，會掹掹緊嘅你塊面，咁所以咧我自己用咗半支左右咯，我真係頂唔順，我決定要捨棄佢啦。Skinfood 嘅一個棉片啦，比較厚身試擦式嘅嗰隻棉片嚟嘅，揀翻啲可以濕敷薄薄地嘅嗰種，我覺得嗰個功效會比起就咁抹咧會嚟得好啲。咁但係佢嗰個清潔力咧，我覺得譬如去到好犀利咯。咁所以呢一個我就唔會回購。妝水有兩支，分別係我成日都出現嘅 Biolay 啦，咁呢個唔多講啦，係好好用嘅卸妝水嚟嘅。同埋Garnier，我覺得有啲太溫和，多謝攞佢嚟卸底妝啦。但係我都覺得咧，好似要抹2-3浸咧先至會抹得乾淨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敏感性皮膚咧，我就覺得反而可以一試。但係普通肌膚如果真係想揾一個洗得乾淨少少嘅卸妝水咧，我會揀翻 Biolay 或者 Befesta 咯。咁卸眼妝咧，我就會用眼唇卸妝液嘅。咁今次咧就用完一支1028嘅，呢支我喺台灣買嘅。我覺得冇話特別好用咯，正正常常咯。因為覺得佢個卸妝力唔夠，因為有時候啲 mascara 真係好難卸噶嘛。呢支卸唔到。Tony Moly 嘅，又係佢哋積雪草嗰個系列嘅呢眼 cream 啦。呢眼 cream 咧，我幾中意嘅，係咁樣。唔算好厚，但係又未去到啫喱嗰種咁薄嘅程度，所以我覺得佢嗰個保濕力咧係唔錯嘅，但係佢又唔笠咯，即係都快吸收啦，自己覺得幾唔錯嘅，推薦俾一啲好容易敏感嘅皮膚可以試下。用完一支空姐噴霧，空姐噴霧咧都係我會 keep 住回購嘅嘢嚟嘅，因為佢係有2層啦，即係水油分離咁樣啦，即係我可以令到我之後個妝會更加貼啲啦，尤其是係冬天。出名嘅一支維他命 C 嘅美白精華啦，偏油嘅質地嚟嘅。油咁樣嘅質地啦，咁我就夏天係完全用唔到噶，因為佢呢種比較油嘅質地咧，天用嘅時候你就覺得佢好滋潤，因為一般市面上嘅美白產品咧都會比較乾身少少啦，或者佢唔會有啲咩保濕效果，但係呢一支我係覺得佢係有嗰種滋潤感喺度嘅，冇話睇到好明顯嘅美白效果，因為我冇變黑啊嘛冬天，咁所以就我唔會回購啦。下邊呢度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啲化妝品，因為我定期都會清一啲過期嘅化妝品啦。呢一個 Espa 嘅 Be Velvet 嘅 Cushion， 呢個係我最愛片出現過，咁所以一定係好用嘅。我夏天咧最中意用嘅 cushion， 咁我呢個咧已經係用完佢一個心噶啦，咁就換咗 refill 繼續用啦。我一定會回購啦，同埋都係強烈推薦俾大家嘅。因為夏天咧我好罩忌一啲底妝咧好焗，即係你本身香港已經好焗噶啦，你再搽啲咁焗咁黐粒粒嘅嘢喺塊面上面嘅時候咧，好難頂。但係呢個咧係好清爽嘅，加個定妝咧完全冇問題嘅。The Same 嘅呢一粒胭脂啦，因為佢有少少開始發毛咯。睇
大家有冇見到？咁所以就唔要啦。覺得咧佢呢個紫色咧係幾好睇嘅紫色嚟嘅，即係佢做一個打亮嘅效果係好唔錯。你可以睇到我隻手呢個位係白咗噶啦已經。我覺得大家可以買下，尤其是學生嘅話係可以買嘅，好平，好似30零40幾蚊就有一粒。跟住咧有 Missha 嘅呢粒咧係我用到 hit 晒 pen 噶啦，真係好難再用落去啦，咁所以就抌啦。嘅一粒修容粉啦，咁其實咧我會用到佢 hit pen，係因為咧佢唔係好顯色，咁每一次用咧我都要瘋狂掃咧先至用到，咁所以我係唔會回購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學生啦，又或者啱啱開始化妝，咁想買一個冇咁易失手嘅修容嘅話咧，呢一粒修容粉咧我係覺得可以嘗試嘅。Holika 嘅眉筆。最近條眉都係用佢畫噶啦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用一啲好幼嘅筆頭咧嚟畫眉嘅，因為我覺得可以畫得再仔細少少啦。咁 Holika 你都知道都係幾唔錯用嘅，個顯色度啊、持久度各方面都 OK 咯。咁同埋都係好平量，30零蚊一支，應該都係泰國品牌嚟㗎，叫做 Brow It 啦。咁呢個係佢哋雙頭嘅，呢邊咧係眉筆啦，轉唔到出嚟，呢邊係眉筆。中間呢一橛咧係一個眉粉，咁然後側邊呢個就係個刷頭啦。本身可以留意下 Brow It 呢個牌子啦，我有試過佢哋幾款眉部產品咧，我都覺得唔錯嘅。泰國嘅化妝品咧防水度係唔錯嘅，全部都係唇膏類，咁就全部都係過期，我要抌噶啦。講呢個先啦，呢個係 BBIA 嘅色號咧係23號色，幾靚嘅，即係佢嗰個絲絨霧面感係真係幾唔錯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中意一啲絲絨感啊、霧面感咧，可以 can give it a try 啦。但係個質地未係我去到即係最中意嘅嗰種質地咯，但係 OK 嘅。呢支都係佢哋霧面嘅一支唇彩啦 ，Coachella 色。呢支咧，哇！睇下可以見到好顯色，同埋顯色度好高。呢支咧我真係好少用嘅，因為佢個顯色度太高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你點2-3下啦，再推開個嘴咧，基本上都已經好顯色噶啦。佢甚至個質地有少少接近歐美嗰隻霧面唇彩 feel。如果你好中意歐美嗰啲霧面唇彩嘅 texture 咧，我覺得你哋可以試一試呢一支嘅。跟住咧有 Innisfree 嘅呢一支鏡面唇油呢，係啦，係唔錯嘅，個鏡面感係 OK 啦。跟住之後。係你可以睇到佢嘅光澤感係真係幾靚，只不過咧我而家已經唔係好中意呢啲咁偏橙啊啡嘅顏色啦，咁所以就唔會再用，同埋都已經係好耐以前。以上就係今次嘅 Empties 啦，希望大家睇得開心。最後一次咧喺呢個 background 咧同大家拍片啦，唉真係有啲唔捨得嘅感覺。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 IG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咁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我哋拜拜。